佢哋話葡國人最中意食嘅葡國餐。澳門人最中意食嘅葡國餐廳最推介。好食喎呢個啊，茶餐有冇介紹過？茶餐灣要食一個㗎，一定要食晒佢。得到香港人最高嘅甜品名譽，佢唔會太甜，個皮亦都唔會太厚。阿婆玩嘅知識遊戲。Hello，我哋行山啊！晒啊！好曬啊！三嗰層樓 pat pat。鮑魚、沙姜豬手，豬通菜，係咪咧？嗰個唔知咩豆腐喎，蟹黃豆腐煲。